方同埋業主收到呢間屋啦。咁呢個單位咧，業主咧就揀咗做我哋呢一個裝修居屋裝修套餐入邊嘅間兩房，咁就248000蚊，咁搞掂晒。咁間間房，呢度第一間房，咁呢間房咧，咁就呢個位置會做一組 living space 位啦，向住個客廳嘅，然之後側邊咧再做一個卧房，然之後右邊咧我哋就做咗一個卧床，咁再加一個書櫃啦，同埋個衣櫃擺喺度嘅。咁然之後出到客廳嘅位置，咁我哋咧就呢邊會做一組獅子櫃，點啊客廳位，放埋張餐台喺度。然之後去到咧再近呢邊，呢個位置就會做一個電視機位，再過去就隔咗一間房出嚟，就係做主人房嘅。呢度咧亦都會做埋個喺梳化嘅位置。咁呢個套餐嘅下邊咧，就係啱啱所講兩間房啦。咁就用呢啲傢俬，咁牆身都鋪牆身咧就會做膠㗎，跟住地下咧就會鋪瓷磚嘅。咁包晒所有嘅材料㗎啦，同埋人工。咁呢個廁所同埋呢個廚房咧，亦都一樣拆晒，跟住重新做嗰啲水電同埋呢啲瓷磚啦。到時候咧仲會做埋個假天花，呢度有個浴屏都會全部新做嘅。咁至於熱水爐咧，本身咧就係安秀苑咧就已經配咗一個熱水爐，咁亦都有啲客人咧唔想用呢一個，可能佢哋想用一個電熱水爐嘅話咧，咁就另外再買一個跟用翻就可以啦。同埋而家咧都可以用翻佢掃起呢一個嘅。咁然之後廚房，咁廚房咧呢一個門咧我哋就唔拆，因為呢一個門咧係即係指定要求係要做呢一個門嘅，咁我哋保留翻，咁牆身啲瓦仔啦、地板啲瓦仔全部都會拆晒，重新做過，係啦，亦都一樣套餐面包咧有個假天花嘅，連埋兩盞平板燈，同埋一個 L 型嘅吊櫃啦，同埋個櫥櫃嘅。